咁我畫嗰個頭兩超人啦。咁咧其實最主要嘅目的就係有兩個啦，希望大家咧可以用一個簡單嘅灰度嘅概念啦，有3個唔同嘅灰度啦，淺、中、深啦，同埋一個黑一個白。咁另外我哋就會用到 Procreate 入邊有一個對稱功能嘅。咁喺呢一度咧，我哋就大家都記得點樣喺一個操作嘅畫布嗰度新增一個參照圖啦，然後就輸入我哋嗰個你需要畫嗰個圖像啦。好，咁我哋咧而家去到畫布啦，繪圖參考線嗰度，咁啊去到編輯繪圖參考線咧，我哋今日係用對稱嘅，咁就其他嗰啲透明度粗細咧就可以唔需要理佢啦。咁我哋就撳個剔啦。咁而家咧我哋留意下喎，喺一個圖層1嗰度咧，咁你會見到有一個細細嘅字叫做使用輔助繪圖嘅。咁喺呢一個圖層咧就啟動咗嗰個對稱功能嘅啦。咁我哋可以試下先啦。咁我哋今日用鉛筆嘅，今日用呢一個達斯基啦。咁記得我哋揀黑色，同埋咧呢一個透明度要最高嘅100%。我哋隨便喺左或者右咧，咁你畫一啲嘢咧，咁你會見到另外一邊會出現咧，咁就啱嘅啦。咁我而家咧開始就描繪咗嗰個草圖先。咁喺呢個過程希望咧大家都可以做到一樣嘢咧，就係你見到嗰樣嘢，你畫到有6-7成嘅，咁已經其實非常之好㗎。咁當然啦，咁畫畫咧係一種技術嚟嘅，咁需要大家有時間咧多啲去練習啦，同埋即係每一日都抽10至15分鐘咧，喺屋企或者你上網隨便揾一啲圖有物件咧，咁嘗試去描繪下。咁我哋由一個簡單嘅概念，就係由基本型去將或者你熟悉嘅物件形狀套落去你要畫嗰一樣嘢度，好似呢個超人咁啦。其實佢就有好多雞蛋啦，所以我哋以前細個叫佢做鹹蛋超人。三角形啦、梯形啊，咁樣咧去變成。咁我哋可以嘗試下將呢個啦三角形啦。咁我哋因為而家係草圖嘅啫，所以咧好多嘢我哋唔需要太過在意佢咧畫得準唔準嘅。咁總言之，我哋要先將所有嘢畫咗出嚟先。咁喺素描方面啦，除咗我哋要考驗我哋嘅觀察啦，同埋咧我哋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物件同物件之間佢哋嘅關係啦。咁好多時我哋畫一樣嘢咧，你要有出現咗 A 嘅部分啦。咁然之後我哋去根據個 A 部分咧，再將個 B 啦、C 啦、D 啦、E、F、G 咁樣各樣咧，去慢慢咧將佢堆砌翻出嚟。好似而家咁啦，我又畫咗個面部嘅輪廓啦，就係一個鵝蛋形啦。然之後咧就開始慢慢將佢收，即係將嗰啲面嘅輪廓咧變成一啲比較硬啲嘅線條。譬如好似我頭先將面頰咧變成一啲起角嘅地方啦。咁同埋我就一路畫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咧個耳仔啦，就照畫佢出嚟啦。咁就會有咗個
整體嘅喺你個畫面咧所佔嘅範圍啦。當佢哋都慢慢出現晒之後咧，你就會見到我哋啱啱所畫嘅嘢，佢哋所在嘅位置咧，就會更加容易咧去揾翻佢哋出嚟。即係而家呢個耳仔啦，開始現咗形啦。咁有個耳仔嘅時候咧，我哋嗰個呢個面部啦，咁我哋就可以根據住呢個耳仔咧，咁樣一路畫翻落去啦。咁啊，令到成塊面咧就會尖啲啦。喺一個有尖少少嘅情況，同埋咧佢再唔係一個鵝蛋啦。咁我咗耳仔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好似而家我畫緊呢個位置啦，就係佢嗰個佢中間嗰個唔知佢個角，我當佢係一個角。咁我又可以咧，慢慢就將佢咧再收得準確啲啦。咁好啦，咁其實佢個面咧我哋最需要揾嘅其中一個地方咧，就係佢隻眼啦。咁我哋有咗中間呢一個位置啦，同埋有咗耳仔呢個位置咧，咁我哋就可以攞到佢隻眼大概嗰個位，同埋有幾大啦。咁喺畫出嚟之後咧，咁個超人嘅面同埋個嘴啦，就又畫個嘴啦。咁喺佢哋個面上咧，望落去咧就會順眼啲啦，我哋叫做。好啦，咁我哋咧大概就將呢啲輪廓啊嗰啲都畫咗出嚟啦。咁我想有啲地方要修正喎，咁我哋就用呢一個蛇形嘅工具啦。咁呢個其實叫選取工具。咁我哋選取咗徒手畫。咁喺呢度咧就徒手咧圍住我隻眼睛咧，我需要改一改我隻眼睛。咁我選取咗翹曲，咁因為咧我畫完隻眼發覺咧要有少少個弧度咧唔係好夠喎，咁我又唔想畫過啦，咁我就用呢個翹曲咧，可以幫我哋個畫面嘅線條咧做一種曲線嘅變形嘅，咁差唔多 OK 啦呢度，咁我再點一點個箭嘴就出翻去啦。咁喺個耳仔方面咧，就又需要有啲調整啦。亦都係啦，用翹曲將佢哋咧褪一褪。同埋個嘴啦，我想褪翻高啲啦。
咁喺呢度啦，我覺得差唔多啦嚇。咁呢個草圖咧就大致上叫做完成咗啦。咁我哋去翻圖層嗰度，大家見到咧有個剔號隔離有個 N 字嘅。咁我哋點一點佢咧，就將個透明度咧較低先。咁因為呢個草圖嚟嘅，咁我需要再新增一個圖層啦。咁呢個圖層咧，記得喺灰色嘅位置上邊咧點一點，再選取呢個繪圖輔助，咁令到呢一個圖層咧都同樣啟動咗我哋左右嗰個對稱啦。咁呢一個咧，我哋正式去叫做上色啦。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個參照嘅視窗嗰度咧，將你嘅手指或者你嘅畫筆咧點上去上邊啦。咁我哋就直接咧就選取咗呢個畫面上面嘅其中一個灰色。咁我哋先將佢 mark 咗喺我哋嘅圖層嗰度先。咁記得我哋因為而家係用咗左右對稱啦，所以嗰個色板咧都係左右對稱嘅。好啦，我哋而家咧先同佢咧上一層底色喎。咁我哋喺個面啦，先由塊面部開始啦。你好隨意咁樣上啲色得㗎啦。咁唔使好似真正素描咁樣要好勻循嘅。咁因為我哋用呢個平板繪畫啦，咁好多工具咧就可以代替咗我哋以前嗰一種。係上色要好仔細啊，盡量冇出錯啊嗰種情況嘅。咁我哋又唔需要嘅。喺 Procreate 咧，我哋就冇唔啱呢樣嘢嘅。咁我哋咧反而係要多啲嘗試啦。咁我而家咧就吸咗第二個色，就係比較咧深啲嘅。我就將佢。我哋參考住呢個圖啦，佢哋俾我哋嘅資訊咧，然之後我哋盡量咧見到嘅嘢，我哋將個顏色啫，會落翻喺嗰個位置嗰度。咁大家都即係希望大家了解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畫。就會要俾時間去練習啦，同埋咧多啲觀察啊，即係你睇多啲，咁喺對於各位咧去描繪一樣嘢嘅時候咧，個準程度係會提升嘅。好啦，咁我就大概去填咗少少色啦喺度。咁我去用呢個手指畫筆隔離個工具，手指呢個工具。咁嘅手指咧我哋選取鉛筆啦，然之後喺最底嗰支叫做斯提吉巴爾克。咁呢支鉛筆咧個造型咧比較寬闊。咁喺模擬我哋用手指咧去混和一啲顏色咧都比較似嘅。好啦，咁我哋就首先要將呢兩層咧好脫離嘅顏色咧將佢混合。咁我哋直接咧喺你想要混和嘅顏色上面咧打圈。咁我就會見到啲顏色咧，慢慢咧
就會俾你嘅力度咧，因應嘅力度啦。咁但係都要需要啲嘗試啦。嗱，佢 iPad 嗰個同埋佢支原裝筆啊，點解咁鬼貴咧？就係呢一樣嘢。你俾幾多力佢咧？佢就會感受到你幾多嘢。咁所以大家多啲去嘗試下唔同嘅力度，咁喺佢表現翻出嚟俾你嘅感覺咧，係會好唔一樣嘅。咁啊，開始見到啦，嗰啲顏啊要俾啲時間喎，大家唔好心急。咁我哋上堂因為時間始終有限啦，咁啊想盡量做多啲嘢俾大家睇咧，所以喺上堂嘅時候咧，比較趕急啲嘅，好多嘢都咁所以我希望啦，盡量都會做多啲影片俾大家可以有興趣嘅話咧，去重溫翻。即係我哋上堂曾經提過嘅嘢，始終會係有啲好容易會跟唔到啊，或者有啲位咧會轉個頭就唔記得咗㗎啦。咁大家撳多啲啦，得閒就攞佢出嚟撳下，咁就會比較印象會深啲嘅。咁同埋我哋喺畫嘢嘅過程咧，咁個筆嘅大細咧，盡量俾多啲唔同嘅大細俾自己。其實始終咧一個尺寸咧，如果要畫晒成幅畫咧，一嚟有啲地方會唔係咁好啦，有啲地方細啲細微嘅地方咧，或者較細支筆咧，咁會畫得容易啲啦。咁有啲地方畫好廣闊喎，嗰個位如果細支咁仲有排畫嘅喎，咁大家多啲去嘗試下唔同嘅大細咧，會俾到你有唔同嘅感覺嘅。咁同埋咧，我哋有10堂啦。咁大家咧唔使心急，話我第一堂已經好似有啲困難喎。咁但係我哋有10堂㗎，所以大家咧唔使擔心話我即係跟唔到，或者會唔會唔係咁適合啊？咁其實唔係嘅。咁每一樣嘢咧，對我哋去學嘅時候咧，都會有呢個係個過程嚟嘅。咁同埋我呢個過程咧，喺香港嚟講都係睇到難㗎啦。所以大家有咩問題咧？記得上堂舉手啦。咁如果唔係咧，我就好似揸小巴咁樣係咁踩住油去㗎咯喎。咁我而家咧就直接去頭先嗰2個灰啦，呢個淺灰一個暗啲嘅灰咧，我就係加喺呢一個畫面嗰度吸出嚟嘅。咁另外就有一個調校咗個好淺色嘅灰啦，接近白色嘅。
咁亦都係自己調校嘅。咁我而家咧就落咗少少咧，差唔多去到黑㗎啦，比較好暗嘅色。我就而家係要做呢、一個灰度咧，特別係銀色咧，最常見嘅陰影位啦。咁銀色啊即係金屬啦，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金器啊，或者銀咧，可能叫好簡單一支一粒螺絲，你新買翻嚟嘅，佢好靚立立。咁你都會見到咧，反映翻周邊環境咧，佢會出現好多黑色嘅陰影嘅。咁我哋喺畫銀啊、金啊、金屬嘅嘢嗰度咧，呢一個係好緊要嘅，要有一啲好深色嘅嚟嘅，咁佢就會令到你成個畫面個物件咧，嗰個力即係嗰個厚重度啦嚇，即係個厚重感咧，會加強好多。咁可以咧，我哋話金屬嘅質感咧，一個白，一個深黑，又未去到黑話，佢只不過係深黑啫，係非常之緊要嘅。好，咁個面部咧，我覺得暫時係咁啦。再落多個白色啦。咁個白色咧就落喺呢個位置，等佢嗰個金屬咧再強啲。咁記得用手指工具啦，再去擦一擦，令到佢咧個金屬感咧再加強啲。好，咁嚟緊咧，我就要畫埋個眼同埋個嘴唇啦。咁我開塗層，我就唔會再喺相同嘅呢個面部塗層嗰度畫。咁我開一個新嘅塗層咧，記得都係要點選翻嗰度輔助啦。咁呢個咧我就畫眼睛啦。咁我直接喺翻個面嗰度咧，吸翻我需要嘅顏色出嚟。咁啊就係點呢一個喺你畫面邊緣嗰個筆嘅大細控制嗰個位置嘅中間有個正方形，咁嗰個咧就係吸顏色嘅工具啦。咁我將呢個塗層咧拖延喺個面嘅下邊。咁只要你撳住個塗層咧，你見到佢浮起咗咧，咁你可以喺你呢個塗層就移動佢哋嘅次序啦。咁係最高咧就係就係一層層咁樣排列啦嚇。咁越高嘅越喺頂嘅就會覆蓋住下邊嘅塗層啦，一路就係如此類推啦。咁我而家畫眼睛，因為咧我本身個面具咧已經留咗嗰個眼睛嗰個範圍，咁所以我就直接喺呢度咧畫咗個眼嗰個形出嚟先。咁我之後再修輯咧就會簡單啲嘅，因為個面部嘅塗層咧幫我已經框住咗一啲嘅線條啦。咁喺畫眼睛咧，我哋就同畫塊面其實一樣啦，個工序。咁而唯一有啲分別嘅咧，就係個形狀就有啲唔同嘅啫。
係到呢一度咧，我就覺得我差唔多啦，即係畫到個感覺先啦。我哋頭先，咁我開始咧就同我個畫面咧就執靚個邊線啦。有嗰個框咧，即係外形啦，特別係個面部啦，個輪廓個框咧，我哋收一收靚啲喎。咁啊，用翻鉛筆啦，咁我就用咗佩里翁呢支筆。咁佢變成擦膠嘅時候咧，佢比較硬身啲嘅。咁啊喺修正嘅情況咧，佢會收得比較實啊，特別喺嗰個外形啊，因為嗰個面部咧，咁樣收嘅時候咧，可以一下收得硬身啲咧，咁會靚啲啦，個畫出嚟個形。咁同埋唔使翻咁多支筆。咁啊，唔好嘅地方就係好容易會擦過龍。咁啊，總言之就係每支筆佢嘅特性都係咁啊，有好嘅方便，亦都會有一啲挑戰俾你嘅。咁喺呢一張鉛筆嘅畫入邊咧，我就採用咗大量嘅填色啦，同埋用手指去將佢勻巡啦。咁呢兩個做法咧，係喺我哋初次將接觸呢啲Procreate 啊或者其他繪圖軟件，喺上顏色方面咧，咁如果大家可以掌握到嘅，咁喺你往後我哋嘅課咧，咁會更加之容易嘅上顏色嘅時候。好啦，咁去到最後咧，我哋又要將圖層嘅背景顏色咧，都轉一轉埋佢噃。咁我都要轉翻少少啦，有翻個少少嘅淺灰喺度啦。我就想去帶少少報紙嘅黃，咁報紙黃咧就喺一個橙橙地嘅地方啦，然之後就推過嚟，大概喺呢個位置度啦。咁我哋個底色咧會帶少少好似舊報紙咁嘅感覺嘅。咁同埋呢度有個好處咧，咁我哋又會睇下我哋去審視翻我哋嗰個畫面啦。咁佢會發現咧，有啲地方咧原來未上色嘅，咁佢就會見到嗰個底色咧走咗出嚟嘅。咁呢度咧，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好好嘅俾我哋見到咧究竟邊啲位咧，我哋叫做即係漏咗啦，或者甩咗啦。咁我哋要點樣修正咧？好簡單嘅啫，開多個新圖層，我哋用白色，就喺透咗底嗰啲地嗰啲位置咧，將個白色填上去。咁填顏色有好多種方法㗎，咁呢個咁最原始嘅方法就係直接油啦，見到嗰個位甩咗嘅油返去啦，記得開一個新嘅圖層喎。咁我哋油咗佢，咁就可以冚晒嗰啲甩咗嘅地方啦。咁我哋課程一路打後咧，就會學唔同嘅填色同埋上色方法嘅。
咁我哋會有啲聰明啲嘅方法常識啦。咁咁我哋一步步嚟啦。好啦，咁咧呢度差唔多啦。咁我哋咧都學習下好好醜醜啦，都簽返我名。好啦，咁我哋呢一堂咧簡單嘅示範咧到呢度。咁如果有咩問題咧，咁就上堂嘅時候，我哋再討論下。咁下堂見啦，拜拜。